今日有咩湯飲？你哋好嘛？大家好，我係 Lina。大家好，我係 Lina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湯——化痰止咳湯。大家好，即係又要用到川貝啦，同埋鱷魚肉。呢啲係乾嘅鱷魚肉。今日所用嘅材料係咁多，同埋加一嚿瘦肉、豬展。材料有呢：南北杏、蜜棗、川貝。今日我用咗乾嘅雪梨同埋海底椰，呢啲係陳皮、果皮。首先將果皮浸軟佢先啦，浸咗佢先啦。果皮又有化痰止咳。首先要浸咗一陣先，然之後刮咗個囊去。我呢個唔算陳皮嘅，唔係好耐嘅。首先拎啲乾貨去浸咗佢先啦。呢啲係海底椰，海底椰味甘苦性寒，有益陰潤肺、除燥清熱止咳。呢個湯我加咗啲雪梨。乾嘅雪梨，雪梨味甘酸性涼，生津潤燥，清熱化痰。同埋加咗粒蜜棗，蜜棗增加甜味，味甘性平，潤肺養心安神。同埋加咗啲川貝。川貝味甘苦性涼，清熱潤肺，化痰止咳。全部乾貨擺埋一邊啦，擺埋一齊啦。呢個湯我又加咗啲南北杏。南杏有潤肺止咳，北杏有通便。將呢啲嘢浸咗一陣啦，浸完洗乾淨。擺埋一邊備用。用咗鱷魚肉，呢啲係乾嘅鱷魚肉。鱷魚肉對氣管好好嘅，呼吸系統好有幫助。鱷魚肉味辛，性溫，健脾，益氣，燥濕化痰。鱷魚肉有溫補功效，能改善咳嗽、哮喘。建議有感冒味清同埋有熱性咳嗽就唔適宜飲呢個鱷魚肉湯啦。呢嚿瘦肉，呢嚿豬展好大嚿啊！剪開佢啦，切咗細細嚿啦，容易出味，容易入味，煲個湯上嚟甜啲。而家將所有嘢洗乾淨啦。
我會沖洗幾次嘅，因為啲乾貨好多沙塵。可以剪咗啲核去啦，唔要啲核啦。乾乾水未用，仲有我呢個鱷魚肉，又洗乾淨啦。瘦肉又洗乾淨，瘦肉拎去拖一拖水先。呢個塵，呢個果皮洗乾淨，刮咗個浪去。刮咗個浪。用撈俾佢洗乾淨，洗乾淨。我用翻呢啲水，將啲鱷魚肉出一出水，滗走啲泡就得㗎啦。
只係焯一焯就得㗎啦，唔需要太耐嘅。俾啲水啦，揮出水啦。稍微浸1-2分鐘就得㗎啦。睇下我呢個海底椰煎貝鱷魚湯點樣先？哇，好正！哇，好正！好啦，時間咁快就過咗去啦。今日呢個湯，鱷魚川貝瘦肉湯，對於支氣管經常敏感咳嗽好有療效。好啦，呢個視頻到呢度為止，好多謝大家收看，唔好忘記訂閱頻道啊，幫忙分享出去啊，多謝晒。好睇嘅啱睇嘅請俾個 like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，下一片見，拜拜。